Hello，大家好，又係我 King Lo Photography 係 King Lo 啦。咁就都好耐冇拍過片啦。咁今日就講一講翻少少關於我哋業務上嗰啲資料啦，即係拍攝上面嘅注意嘅情況。因為我發現我哋原來呢個 topic 咧係我冇我唔記得咗有冇講過啦，或者我冇 post 過出嚟係啦。冇喺網上講過，或者喺我個網站嗰度 post 過出嚟嘅。咁最主要咧就係因為呢排好多新人咧，佢哋都會問一個問題，就係婚紗方面點樣搞啊？或者可能話有啲客會問，喂，點解唔包婚紗嘅？有啲係咁，所以就今日喺呢度咧就同大家講翻呢個問題，咁俾大家知道點解我哋唔包婚紗，或者點解做唔到係啦。咁起碼俾各位準新人都知道，哇，唔係我哋 package 嗰度係唔包，係我哋本身嘅話係有啲情況下係做唔到嘅。轉頭翻嚟同大家講翻。好啦，咁翻嚟呢度，同大家講翻今日嘅 topic 就係婚紗嘅問題。婚紗問題近期因為收到好多查詢啦，咁好多客都問，喂，點解冇包婚紗啊？K 卡嘢咁，所以喺度咧就拍條片同大家講翻。希望可以簡略咁樣講俾大家知點解我哋唔包婚紗。咁第一樣嘢啦，地區問題啦，先講一講，就千祈唔好用香港嘅諗法擺喺加拿大呢度，兩樣嘢嚟嘅。我哋移咗民喺度4年，即係已經融入咗喺度，基本上嗰啲諗法都係咁。你唔可以用香港嘅準則擺喺度，一定死緊嘅，遲早翻香港嗰啲係咁。所以你係唔可以話香港有好多租婚紗啊，或者 K 卡嘢，點解呢度冇？咁因為就係個文化唔同。租婚紗呢個文化喺東南亞或者亞洲地區好盛行嘅，因為第一，你好似我當華人嚟為例啦，你唔好講其他民族啦，嗰啲係咁。華人為例，婚紗係西方嘢，褂先係主要。啲人寧願俾錢買褂，都唔會寧願俾錢買婚紗。第一樣嘢係啊，咁其他第二嘅話就係可能話因為頭先所講啦，就係你本身婚紗租借其實係亞洲同埋東南亞嘅文化。咁相比起你調翻轉喺北美咧，其實北美或者歐洲咧係唔興租婚紗嘅，係唔興租婚紗，佢哋係買賣婚紗嘅，買賣婚紗。咁所以變咗嘅話，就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問題嚟㗎啦。咁我基本上係冇可能喺呢度咧揾到一間婚紗鋪係租借嘅。咁但係個價錢你基本上唔會俾嘅，係啊，等同於你買一件婚紗嘅價錢差唔多嘅，係啊。咁所以我哋之前有個客都係 send 個 email，我仲記得好似第一定第二個客嚟嘅，send email 過嚟呢度問啲婚紗鋪有冇得租借婚紗，跟住婚紗鋪可以租，但係個價錢其實同買一樣，係啊。咁但係咧你需要過嚟試身度身。然之後咧，我哋會係將你哋啲資料咧 send 過去廠嗰度，再做一件婚紗出嚟。即係簡單嚟講，你係話係租，但係其實佢幫你 design 一件新嘅婚紗。咁所以基本上咧，等同於買婚紗冇分別。咁你講緊你牽涉到買婚紗仲要度身嘅話咧，咁你已經係搞幾個月至半年㗎啦。咁唔係話你一時三刻可以做到嘅嘢。咁始終呢度個文化唔同香港，呢度啲婚紗鋪唔會好大量嘅衫擺晒喺度嘅，係啊，佢哋係可能得一兩個款，跟住就大部分都主要係你睇下咩個款，你想加啲咩落去，再 design 點樣做，跟住就度身 K 卡嘢，按照要求，然之後 send 過去
俾佢做完出嚟，件貨到啦，再試身，再執流睇下有冇啲位錯咗 K 卡嘢，度翻個身形嗰度再收翻咁樣做，跟住就攞件婚紗走。咁同埋呢度歐洲或者北美嘅人，佢哋將件婚紗會承傳落去俾下一代。咁所以變咗咧兩樣嘢係唔一樣咁，所以呢度咧係你話租婚紗，佢可能話俾你知有咯，但係就同你買冇乜分別。個價錢係講緊幾皮嘢港紙，係啊，最平㗎啦，已經係幾皮嘢港紙最平。咁所以係冇可能做到。咁第二樣嘢就係個頭先所第二樣嘢就係可唔可以話喺度？喂，你阿傾你以前都開婚紗鋪，你可以喺度開一間婚紗鋪咪得咯，仲好賺啦咁樣嗰度。咁第一樣嘢就係頭先所講啦，文化問題。你開間婚紗鋪喺度，你啲鬼佬都唔租借，咁我係開喺度做乜鬼嘢咧？真係。第三樣嘢就係個裁縫問題。呢度因為你改衫姐姐同改婚紗嘅姐姐係兩樣嘢嚟嘅，唔同嘅。你識改衫嘅姐姐唔一定識改婚紗，因為真係兩樣嘢。或者話識改婚紗嘅姐姐，佢一定識改衫，但係識改普通衫褲、牛仔褲嘅姐姐係未必識改婚紗嘅。嗱，因為兩樣嘢同埋布料方面啊，係好多層，係咁，所以係唔同嘅嘢嚟嘅嗰度會。咁第一樣嘢，我要揾到一個好專業改到衫嘅姐姐，已經難上加難嘅喺度，已經冇可能揾到咁滯。係啊，跟住你仲要係華人喎，因為你華人先懂得、先知道個華人嘅身形係點樣去做。咁第二嘅話就係好啦，我當真係揾到個姐姐啊！佢哋呢度咧，其實咧啲改衫姐姐，或者我普通攞件衫出去改嘅，佢都唔係即刻俾你嘅，即係唔係話我今日俾你，聽日攞，唔係話好似油麻地上海街嗰啲咁嘅。佢係講你今日掉俾佢啊，唔該你過幾禮拜後先過嚟攞啦。咁第一樣嘢，過幾禮拜後先過嚟攞，咁究竟我個客要喺 Calgary 呢度逗留幾耐咧？即係啱啱先？你過嚟試件衫，好啦，度咗身，試咗身形，好啦，我掉去俾人改。跟住你要一個禮拜後或者過幾兩個禮拜後先攞得件婚紗，跟住先開始影相。咁即係你要留喺 Calgary 嗰度2個禮拜。你留喺 Calgary 2個禮拜喎，即係正常。如果一個即係一個 tour，你2個禮拜基本上可以由東玩到西㗎啦。係啊，你唔會有2個禮拜留喺 Calgary 呢度嘅，真係。咁所以變咗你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咯，就係你基本上你冇可能做到嘅。咁所以點解我成日話喂，點解唔include個婚紗落去，或者可能點解冇包婚紗個 package 咁樣嗰度？第一樣嘢就係呢2個問題啦，都做唔到俾你，價錢超貴，係啦，即係租件婚紗2500、3000加紙一件啊，未計晚裝啊，仲要男士都未計啊，即係我當你加晒，我起碼都收你700千，淨係衫，跟住再加埋我 package 落去2988，咁我齊頭當一皮嘢加紙，你圍翻港紙5萬幾蚊，差唔多6皮嘢港紙，6皮嘢港紙嚟加拿大影，咁你不如即係老實講，你去歐洲可以影好多日㗎啦，真係啊！你可以影，你喺歐洲嗰度可能影到差唔多3日嘅 package， 或者可能你係揾到呢個價錢，可以揾到一個出名嘅攝影師幫你影一輯婚紗相，係啊，咁變咗嘅話，你呢個係冇市場，呢個價錢基本冇任何市場，係啊，你基本上我1萬蚊裏邊有70%都係件衫嘅，得翻30%係真係我同埋化妝師啊、credit card 嘢嗰啲使費嗰啲嘢，咁你已經冇可能做到啦。咁第二嘅話就係頭先所講啦，個裁縫問題啦，裁縫嗰度我點樣？你冇一個專業嘅裁縫啦，俾你揾到啦，你改衫嗰度已經嘥時間啦，我都係。跟住改衫個費用啦，呢度香港改件衫可能100-200蚊一件，呢度係100-200蚊加紙一件，即係講緊成1000幾蚊港紙改一件衫。你就算改少少，佢都係收你一個價錢。你如果改一次或者改2次，佢每次咁計嘅，仲要係咁，所以羊毛出自人身上。咁呢筆錢我又係擺翻落去個 package 度。咁成件事嘅話，我 package 咪超貴嘅都會。咁如果咁貴嘅話，基本上唔使做啦，我都係
啱唔啱先？咁所以基本上我係建議啲客你最好喺翻當地你居住地嗰度嘅婚紗鋪問下有冇得租婚紗，或者有冇 sample sale 係推廣出嚟。你去嗰度買嗰啲婚紗，或者如果你計咗條數，佢租都平嘅，咁你咪租咯。咁如果話唔係喎，佢租同阿 King 同你一樣喎，可能平你少少嘅，都可能2000蚊一件喎，加紙，即係都12,000蚊嘅啦，港紙2000蚊一件喎，咁你梗係買啦。咁有時可能你見到嗰啲 sample sales，佢將嗰啲舊嘅婚紗開始轉款，佢將舊婚紗掉出嚟賣，咁你咪執下睇下有冇啲貨好睇啲嘅，又啱自己身嘅，就算唔啱你自己身都好，你自己攞出去改嘅，都平過你去租一件婚紗嗰個價錢。係啊，啱啱先？咁條數嘅話，咁你即係會咁樣計法咯，嗰度會。咁你呢樣嘢就係我哋建議你哋係最好即係如果喺溫哥華多倫多，你揾下當地有冇婚紗鋪，佢有租啦，或者 sample sales 有做啦嗰度，因為始終呢兩個城市係大城市，佢哋係華人嘅比例咧會多過我哋 Calgary 呢個2線城市嘅。係啊，即係雖然我哋都排第3啦，叫做喺加拿大裏邊第3定第4，咁但係我哋都屬於唔多華人嘅城市嚟嘅，嗰度會係。咁跟住咧，同埋就係你香港更加唔使講啦，你香港通街都婚紗鋪啦，即係當然而家可能經濟畢竟執咗好多，咁但係都有好多喺觀塘啊樓上鋪嗰啲，佢有得租婚紗，或者可能佢做緊 sample sales， 即係喺你喺 Facebook 度 marketplace 又好，或者可能 Facebook 度打 sample sales， 咁我應該彈幾個出嚟啦，都已經係。咁你變咗你就可以根據翻你自己個需要去睇下啲工廠區有冇啲 sample sales 婚紗鋪係做緊 sample sale， 走上去睇，去買下睇下有冇款啱自己，去買啲婚紗攞翻出嚟，自己揾人改完攞過嚟影相，影完相睇下你攞翻香港又得，唔攞翻香港抌喺度都得。我哋都有好啲客佢哋喂阿 King，我唔着啦，我費事攞翻香港話掂，我都係影完都諗住抌噶啦。咁有啲嘢真係叫我幫佢抌咗，即係我哋同佢銷毀佢咯嗰啲啊，咁都有係啊。因為你香港 sample sale 婚紗平質300-400甚至500蚊，貴質都係2-3千港紙嘅，即係你基本上你用加紙嚟計嘅話，都講緊幾嚿水。你基本上可以，如果你加紙2000蚊，我諗你喺香港買成堆翻嚟可以係咁，所以變咗你條數就係咁計啦。咁究竟你想我將個 package 裏邊打個租婚紗條數落去啊？諗令到成件事好貴，咁你跟住又唔會 book 我，定係我照翻我收翻我攝影嘅錢，跟住攝影 package 嘅錢，連埋化妝師人工 K 卡嘅嘢，你自己去搞掂婚紗，咁樣會比較划算啲。係啊，咁老實講，我講嘢比較直接，唔中意轉彎抹角嘅，亦都唔會話為咗要求生意，要討好你或者要做一啲嘢，我只會係講翻個現實俾你聽，就係呢條數太貴，我哋冇可能包到落去。第二話，時間上限住咗我哋唔可以，即係做唔到話你過嚟試衫，跟住要改衫，跟住仲要留成個禮拜喺度，冇可能做到。係啊，咁呢個現實嚟嘅。所以我亦都即係做咗10幾年，其實有啲行家啦，甚至啲客都話我嘅，哇，King你咁老實嘅，喂你講嘢咁直嘅，或者可能你講啲嘢基本上好似打爛自己有啲生意嘅喎，大佬，即係唔係撐自己招牌啊？自己招牌係冇問題嘅。係啊，即係有時可能講啲嘢，可能你咁樣講咗，啲客就唔會 book 嘅喎，亦係或者可能咁樣講俾佢知，佢可能真係唔考慮你嘅喎，考慮第二間。咁我淨係講翻我淨係中意講翻個事實俾你聽，因為一買一賣，明買明賣嘅。係啊，你啱你就俾錢，你唔啱你咪揾個第二個去格下價咯。咁可能你格完出嚟，發現佢有好多隱藏收費，要收你好多額外嘢 ，extra 嘅 option，extra 嘅費用。跟住到頭來你睇清楚啦，你就過翻嚟揾翻我都唔出奇。有客都係咁，係有客都試過係 book 咗另一間，發現佢俾咗錢，跟住之後先發現原來佢裏面係有好多不明收費卡嘢嘅，因為之後佢寧願 forfeit 咗個一皮嘅訂金，走翻過嚟揾我哋都有嘅，都唔止一個添啊！已經之前因為
以前香港嘅婚紗攝影嘅市場係，我唔知而家係咪啦，以前不嬲可能有機會不嬲都係咁啦。咁就係好多隱藏收費，即係額外 K 卡嘢啊！你今日用咗咩眼睫毛啊？你用咗幾多塊眼睫毛？用啲乜嘢啊？或者我升級加錢用呢啲牌子嘅化妝嘢啊？甚至可能話係你喂本相簿喂加大佢啊，收幾多錢啊？K 卡嘢嗰啲，咁呢啲係好多好多你睇唔到嘅嘢。咁但係由我創立 Kingno Photography 到而家，我都係一個宗旨，就係我個價錢係咁多，就係咁多。呢個係我開 Kingno Photography 嗰陣時已經係講明係要咁樣做，係唔會有額外收費喺裏邊。咁所以變咗咧，好多客都知，不過我就係知，喂阿 King 你就係收呢個價，你冇其他嘢話，我冇嘅，係啊。咁到佢哋影完攞埋啲 product 結埋分，都冇一分一毫係收多佢哋。我哋係話明呢個價就係個價，冇額外收費，係啊。咁所以就係咁樣咯呢度。咁呢個就係我哋做生意嘅宗旨，係啊。因為我唔怕啲客走，但係我亦都唔會用旁門左道或者其他隱藏嘅嘢去收客。我唔想我自己個名衰喺自己手上，係啊。即係我好老實講，我唔知有冇人會咁諗，因為有啲客都講過，阿 King 你都幾大膽，點解？哇，應該話冇乜人，即係當然市場裏面有啦，有啲攝影師都會用自己嘅名，用自己嘅名去做一個 band name，做一個 logo，都有幾個。咁我係其中一個啦，嗰度會係咁啊 Kingno Photography 啦。咁啊啲客都話：哇，你夠膽開自己呢個名，就係因為有啲人會諗噶嘛。哇，如果你有咩三長兩短或者咩，即係間公司啊，或者有啲咩衰咗嘅話，你個名就冇咯。啲係咁，但係調翻轉諗，我如果 keep 住個 quality，我 keep 住我冇做任何衰嘢喺啲客身上，或者可能唔會額外收費 K 卡嘢嘅話，我基本上唔會影響到我嘅聲譽。係啱啱先？咁有啲人可能話我開一間不知名嘅名，我當 ABC 公司、攝影公司咁樣嗰度，佢真係可以做衰自己 ABC 公司，跟住轉個頭執咗佢，跟住過咗半年或者一年又重出江湖，又再開個第二個名咁樣都有，多的是。我只可以話咩行業都係啊。咁所以係咪要做到咁咧？咁我覺得唔需要咯。我做翻我自己個 band name 做得。咁呢個 band name 跟咗16年。咁所以就係咁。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咧，可能有啲嚴肅少少，或者有啲老實咗少少啊條片係啊，因為我講嘢唔會轉彎抹角，我亦都係一碼一碼。我希望你即係我又唔會話花言巧語氹你落去，或者我應承咗一樣嘢到時冇俾到你係咁，所以我就係啊，先燒為後君子，咩都講清楚。我中意就係咁。咁啊，希望呢條片可以解答到各位問題啦。因為呢排真係好多人問我婚紗嘅嘢，係啊。咁啊，所以一條片拍出嚟解答翻俾大家知，係啦。咁希望各位有咩問題係啊，可以再留言俾我啦，或者可能係我遇到咩問題，我都會再分享翻俾各位。因為生意不停做咧，問題係不停發生嘅，係啊。咁所以咧就正常嘅，好正常嘅嘢嚟嘅，係啊。咁啊，希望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咧。拜拜。